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思君啦。呢一條片呢，就係記錄小弟啊由大阪就坐新幹線呢，咁就去到東京，咁啊記錄呢一日嘅旅程所發生過嘅嘢嘅。咁喺出發之前呢，首先呢就揾啲嘢食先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而家嘅鐘數呢就係上晝嘅11點。係嘅，到咗講翻先，而家嘅時間咧，大約朝頭早11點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喺新大阪站嗰度嘅。咁陣間咧就坐新幹線咧，咁就出去東京噶啦。book 唔到過夜火車啦，唔緊要嘅。咁啊坐新幹線啦，始終都諗住去東京嗰度行下嘅。咁而家就喺度食個 lunch 先。咁啊講翻啦，我唔知大家有冇坐過新幹線咧？最好咧都係前幾日咧就好攞定緊車飛啦，因為如果你唔識撳咧都幾麻煩嘅。但係其實佢有晒步驟俾你咧，其實都好方便嘅，因為都輕鬆簡單去攞嘅。咁啊，如果你有錢嘅咪揀埋自己個位咯，咁樣就會好啲。咁啊，詳細點樣買咧？咁啊，其實你喺網上面買，跟住揀翻個日期，跟住就俾錢咁就得噶啦。咁啊，最緊要睇下你嘅時間啱唔啱啦。咁啊，最好就一兩日前咧就攞住個 QR code 咧嚟到印翻張正式嘅飛嘅，因為你就咁攞個 QR code 咧係唔得嘅。咁而家就食啲嘢先，咁啊諗住咧過嚟食呢一吉列雞扒飯，呢一個吉列雞嘅。咁啊望落都好食，好脆。咁啊嗌咗杯啤酒啦，咁啊跟埋咧佢會有個湯俾你嘅。唔係咖啡嚟嘅，湯嚟，嘆下先，等埋個飯過嚟咧，我就再同大家講下啦。好啦，而家就試下呢個湯係咩料先，雞湯嚟喎。雖然冇乜料啊，就咁小人參蒸雞湯，但係咁樣飲落都幾舒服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呢一個飯咧就送到過嚟啦，咁啊試下呢一個吉列雞好唔好食啦？試下中間先啦，因為中間你其實兩邊都冇完全封實晒咧，我諗係最好食嘅。試下先，哇，超熱啊！哇，啲竹蛋湯塊面好辣啊，好食，好脆啊，入邊勁熱，我以為係花柳灘嗰隻嚟嘅，有料到啊！今日試下咖喱啦。咖喱就係普通咖喱啦，咁啊都係日式嗰隻噶啦。咁咧佢上邊咧呢啲咧應該係試下係咩嚟嘅先？炸過嘅蒜蓉啊。咁啊個飯咧就係咁樣嘅啫，簡簡單單。我填飽個肚咧，小弟咧就上路去東京啦。埋單咧就大約1250 yen 嘅。感覺咧都幾抵食，又飽肚。大家望見個時鐘咧，而家嘅時間就係11點40分嘅。咁小弟就係坐12點3嘅嗰一班車，252嗰一班嘅。冇辦法啦，早咗入嚟，咁就喺呢度坐陣望下呢一度嘅子彈火車啦。咁都算係日本其中一個非常之出名嘅 icon 嚟嘅。咁喺時間上咧，其實都好快過嘅。咁好快咧，小弟坐嗰架車咧咁就到咗啦。16號車廂。頭一格就係小弟坐嗰架啦，每個人呢就喺度排隊等上車，非常之有規矩啊。其實呢，大家都唔會話好心急嘅。好快呢，咁啊啲乘客就慢慢開始逐個上車，咁啊一路係咁揾自己個位啊，又要擺行李咁，所以呢，上車嘅時間呢亦都要耐少少嘅。咁但係架車呢都會等埋我哋，又係喺度排住隊啦。咁啊等佢哋坐晒，咁我就直接行去自己個位置嗰度啦，今次就坐窗口位嘅。坐低冇幾耐之後呢，我架列車呢就慢慢開始行走啦。成程旅程呢大約2個零3個鐘到啦。咁啊中途呢亦都會有幾個小站嘅，包括停留喺名古屋啦、橫濱啦同埋品川嘅。原本諗住買個火車便當上去食嘅，咁最後都冇啦，因為頭先食得太飽啊。於是乎咧喺車廂入邊剪下片，整翻少少嘢咧，咁就其實差唔多已經到達咗呢一度東京站啦。咁啊見到山手線嘅列車啊，密密麻麻嘅建築啊，同埋好多唔同嘅鐵路咧，感覺上咧係會比大阪咧個感覺更加局促、更加複雜，同埋更加令人透唔到氣嘅。
不過呢個時候咧，小弟亦都準備收拾心情同埋執拾好個人嘅物品咧，準備落車咁啊去酒店。但係咧要轉地鐵嘅，仲有段距離先到啊！大家見到呢一個景色咧，冇錯，呢一度咧就係阿沙希嗰棟大廈啦。咁啊，小弟今次咧就係住喺淺草站呢一度附近嘅一間旅館。好啦，而家小弟咧終於嚟到上野呢一區，咁啊後邊咧係條河啦。咁啊，好多人喺度遊船河，我就冇乜興趣，因為始終困喺個地方死個個係唔食，冇乜作用。但係諗住去其他地方行下，咁啊嗱去咗酒店 check in 先。好啦，終於嚟到我喺淺草停留嘅地方啊！咁而家咧我又住喺。我住幾多號啊？我今次住201啊，咁啊所有嘅 amenities 咧都可以喺呢度攞嘅，就係有包紙巾啦、拖鞋啊，呢啲應該係洗頭水係啦、沖涼液咁嗰啲嘢嘅。咁呢一個牙刷啦，咁我都唔使啦，我都有。咁呢度仲有個微波爐啦，呢度仲可以有啲買嘢嘅，不過我應該出去買㗎啦。咁 anyway， 而家有一入房先。哇！喺呢度好似啲大廈咁樣啊！我哋住呢度。咁喺出邊咧就係類似屋村嘅格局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啊啱啱咧就嚟到酒店房啦，咁啊好日式嘅格局啊！而家咧就俾大家睇下呢一個 room tour 先。好，呢入門口呢度咧就係擺鞋嘅，咁呢邊咧亦都有個洗手盆啦，咁啊用嚟洗手啊乜乜物物噶啦，咁啊雪櫃就喺呢度，呢個應該係冇嘢嘅，咁啊通常呢個就係衣櫃啊咁樣噶啦，有個風筒。咁上面應該都係冇乜嘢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啊廁所咧都係一件頭噶啦，都預咗，咁啊應該係平啲嘅，咁啊非常之古舊啊。咁我張床咧就呢度啦，咁嚟緊咧呢幾日咧我就瞓喺度。有電視啦，咁好彩咧呢度亦都有翻個窗，咁啊希望呢度附近咧就冇咁嘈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咁啊講翻頭先嘅情況啦。咁今日咧我就喺大阪 check out，咁搭咗程新幹線，咁啊搭之前咧食咗餐飯，經過一輪嘅交通啦，咁又要搭地鐵啦，咁樣咧終於嚟到呢間酒店啦。咁我都唔會話太過 expect 有啲咩好嘢㗎，因為始終都係將貨就價。咁啊，同埋呢一排咧喺日本黃金週啊，咁所以咧啲房價咧都會好貴嘅。咁點都好啊，我而家咧就好到喺度稍事休息，咁跟住咧就出去行一陣嘅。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噶啦。咁啊，如果講翻新幹線嘅情況咧，咁我就覺得幾舒服嘅，亦都好方便。咁但係就我原本亦都有諗過會唔會再買啲嘢食上車食嘅，咁但係都係唔好咯，我唔係好想食啲生冷嘢，同埋隔離有位日本小姐咧，佢都有買便當嘅，咁但係咧佢個便當咧嗰陣味咧都幾勁啊，咁所以我都唔想話買啲嘢食上嚟咧，可能會影響到其他乘客咧，咁我就唔再買啦。呢篇嘅內容咧暫時嚟到呢一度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啊！如果大家中意，俾個 like 或者 share， 更加重要嘅請訂閱埋小弟嘅 YouTube channel， 有啲咩嘅下邊留言話俾我聽，follow埋小弟 IG page， 我會繼續努力嘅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